好啦，我嚟睇睇咧，呢個浴室模型嘅木嘅材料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睇地板。咁呢塊咧就係地板啦。咁啊呢個咁樣，呢塊地板嚟嘅。咁我哋係要咁樣睇嘅。咁首先呢個咧就係睡房啦，呢部分。咁呢個就係浴室。咁呢個咧就係喺我哋見到嘅面嚟嘅。咁記住個底喺下邊啊，咁樣處理通常咧，我哋都係處理咗面就得㗎啦。OK， 好，地板。好，第二咧，我哋就有兩道門嘅，浴室門同埋睡房門。咁但係係兩塊嘅，係啦，兩塊，每隻門都兩塊。咁咧，其中一個就係一啲面咧，門嘅面咧，同埋門個底，個底好得意嘅，佢有個裝門鉸嘅預備裝門鉸嘅線段嘅一個，即係個長方形咁樣嘅畫咗出嚟嘅。咁我哋通常咧就係咁樣去處理嘅。咁佢有個呢個門柄嘅窿啦，可以裝門柄嘅。咁你有浴室同埋睡房門，係啦，兩塊嘅，對，要黐實㗎。對尾，咁另外咧，除咗浴室門之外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向戶外嘅牆啊，咁又有兩塊嘅。我哋認住幅圖咧，我哋咧首先咧要我縮細咗呢幅圖係嘛，有個圓形嘅正方形嘅，咁喺呢度。咁另外後邊嗰塊咧就係兩個都係正方形嚟嘅。咁咧呢個面咧就向翻我哋嘅睡房嘅，呢邊咧就向室外嘅。咁一定係咁樣擺嘅。呢兩個當兩個窗啦，一定喺個左手邊得唔得嚇？咁有兩塊嘅。好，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就睡房門嘅牆啦，係啦，睡房門嘅牆。咁咧呢個睡房門嘅牆咧係咁樣處理嘅，係咁樣處理嘅。咁記住到門咧就喺門框咧就喺左手邊。咁佢會見到有兩個門鉸嘅位嘅，同我道門頭先道門咧嘅門鉸係一樣嘅。呢個對翻就知㗎啦，係一樣嘅，得唔得？咁到時裝到門上去嘅。就一樣有兩塊嘅。咁向呢一個部分咧就向翻即係房出邊嘅。呢個咧就房裏邊嘅，睡房裏邊嘅。好，另外咧呢個就係浴室嘅門框，咁亦都係兩塊嘅。浴室嘅門框咧，我哋咧就係就點樣擺咧？我哋應該就係咁樣擺嘅，係啦，咁樣擺嘅。咁如果你唔記得咧，你可以望翻呢張工作紙嘅圖啦。咁就係就係呢個，係啦，呢個。好啦，咁樣就咁樣擺嘅，兩片嘅亦都係好。咁另外咧就係窗框啦，窗框呢個咧就窗框嚟嘅，就通常就擺喺我哋就邊個面咧冇乜所謂，佢因為佢係左右對稱嘅，咁所以咧如果將我哋通常黐實佢咧，就將兩塊唔靚嘅面咧擺喺裏邊，外邊咧就靚啲個部分。對齊佢，黐實佢就得㗎啦。好，另外就係一塊㗎啦，差唔多嗰啲都係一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向室內嘅幅牆嚟嘅，單一塊嘅，一塊過嘅，係啦，一塊過，乜都冇嘅。好，另外咧就有一啲窗台，窗台咧就係又得兩塊嘅，一塊咧就喺個面嘅，呢個係面嚟嘅。呢個係個面，呢個咧就係垂直嗰個牆身嚟嘅。呢個窗台得唔得？窗台。好，另外咧就有一部分就係一啲柱啦。柱咧，我哋咧翻幅圖咧，我哋大約要6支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
應該唔止嘅，6支係1、2、3、4、5、6係6支嘅咁樣，6支嘅。咁咧就主要咧，你要睇翻圖咧，就按翻個位置去擺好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呢啲全咗6支。好，另外咧就呢個咧就係呢個係一個浴室嗰個牆嚟嘅。咁有個窗咧就係俾觀賞嘅啫，我嚟做觀賞嘅，咁啊一塊過嘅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有天花啦。天花咧就係咁樣嘅，咁通常都係咁擺嘅，係啦，就係個左上角咧就係有個細啲嘅長方形，咁喺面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係天花嘅後邊咧，即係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會裝一啲燈槽嘅。係啊，燈槽咧大約有，即係唔係大約啦，係一定係有20支嘅，20支嘅。咁佢個樣係點樣嘅咧？就係大約係咁咯，20支。咁啊，但係我因為時間關係就唔數啦，你自己數啦。咁佢哋一對對嘅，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啦。佢會配一支同一長度嘅咁嘅形狀嘅嘢啊。咁佢到時咧就係咁樣去做一個其中一個燈槽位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又有20支，即係有10對嘅，10對嘅嚇。咁譬如呢個就梗唔係呢個啦，咁應該就揾翻相對應嗰個就得㗎啦。係啦，有20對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呢對啦。咁啊兩對咯，咁如此類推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其他啲咧。仲有一個好緊要㗎，呢個咧就係一支嘅，好得意㗎，佢有個粒位嘅。呢個係咩咧？窗簾嚟嘅，窗簾嗰條即係嗰支窗簾嗰啲棍嚟嘅。咁而其他啲咧，大部分咧就係嗰啲其他碎料啦。咁你可以咧愛嚟有啲部分可以係裝飾道門啦，或者去即係做其他嘅裝飾嘅。咁如果冇乜特別咧，其實都唔需要嚟呢一批㗎啦。咁大致上呢啲材料就係咁樣啦。